早晨啊，大家好啊！今日嚟到3月12號，而家9點15分。咁啊，期指咧就即刻競價盤就開咗出嚟咯喎。咁啊，我係私人醒啊嚇。咁咧就係每日咧交易日朝頭早咧開市嗰一刻咧，就同大家剖析下個市況嘅。咁啊，今日嚟講咧睇到個期指方面就已經係做咧23082啦嚇。咁相對於琴日23056咧係高開咗咧16點到啦。26點到啦嚇，咁變咗咧就依家嚟講亦都係差唔多啦嚇，23090啊到啦咁樣，咁但係咧要同大家想睇翻下咧，其實嗰個圖啊，譬如琴日嚟講咧個走勢係相當麻麻嘅，咁啊所以了解下咧，其實今日咧個圖表上邊點樣睇啦，咁啊亦都可以同大家即刻分享下呢一個情況嘅。嗱咁琴日同大家咧喺個圖表上咧睇到一樣嘢咧，就係話佢係可以咧。有一個叫做咧雙底形態啊嘛。如果琴日未有睇到嘅咧，今日可能再同大家做多一次啦。咁啊，最主要咧，我自己就覺得咧畫線咧其實係藝術嚟嘅。咁大家各有各睇法啦。咁我自己就咁樣睇嘅。嗱，我喺呢一度咧就睇到咧，嗱，我呢個係一個23944裂口低開之後嗰個位咧，呢個裂口低開啦。咁啊。即係單日轉向之後就去裂口低開去一支陰燭，咁呢個裂口方面咧，其實咧我由呢一個底部延續咗呢一個反彈嘅頂跌後之後嘅反彈，就有一個下降軌嘅。咁好奇怪啦嚇，前日就係頂住，琴日嚟講咧緊過咧都開陰燭㗎，過咗之後都會開翻陰燭，咁即係話其實呢個下降軌嘅壓力係未消除嘅喎。好啦，咁啊另外咧，如果睇翻咧，譬如話成個形態係點樣睇咧咁樣。我自己咁樣睇嘅，嗱呢個形態咧就先係反彈上到呢度，然後就向下走，咁向下走有個下降軌啦。咁琴日講過啦，咁跟住就上翻去咧有個上升軌啦。咁跟住又再落嚟啦。咁啊呢一種咁嘅反覆咧，就形成呢一個陽燭裏邊咧係一個神奇交叉數字啦，即係話一個好淡爭持裏邊出現一種雙接間嘅。嗱，譬如呢度咁樣下降。再上翻，再落翻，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關鍵點，所以當呢一支陽燭升穿咗呢個位嘅時候咧，就好明顯咧，就其實已經將弱者貨啊流入強者手啦。咁啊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要睇翻咧，其實仲有一個 Magic X 就喺呢度啦嚇，呢個神奇交叉數字升上去落翻嚟，如果能夠過到呢一個位，相當好。咁呢個位係咩位咧？咁大家都要睇翻咧，其實呢個係裂口反彈之後補翻裂口啊！嗱，裂口落去補翻裂口最高嘅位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呢一個位嚟講咧係好重要啦。咁啊要破咧亦都好緊要啦。咁啊所以咧嗱，我而家就咁樣睇，有兩種睇法。第一種睇法咧就係話呢個咧係一個可能係典型嘅頭肩底啦。呢一個係左肩。咁右肩未形成喎，右肩未形成咧，呢度如果佢回落咧，就有機會形成啦。咁啊睇翻呢邊啦，2838同22771之間咧，呢度有一個上升嘅裂口，可以落翻嚟補翻，然後再上咧破翻呢個下降軌嘅喎。咁呢種情況如果落翻嚟咧，再破咧就係一個右肩啦，咁變咗一個好完美嘅頭肩底。咁所以咧，如果係咁嘅話咧，個市況咧就會上破翻呢一個位，呢個位咧就係23477啦嚇，咁咧就會繼續補翻呢個裂口，甚至乎咧超越呢個23944咧，去到24065嘅。如果量度升幅，咁但係咧而家嚟講係言之尚早啦。咁啊即刻同大家睇翻咧，其實嗰個外圍個市況點樣影響香港嘅市啦。因為琴日咧，正嗱先睇翻琴日期圖表嗰度咧，睇到咧呢一個陰燭啊落嚟咧，其實冇破壞整個走勢啊，因為呢一支陽燭嘅中間位咧，佢跌翻落嚟咧，有一定嘅支持，佢都冇去跌翻。咁其實咧今日嚟講咧係有機會做翻好啲嘅喎，因為嗱外圍方面咧就睇到咧標普指數咧，琴日爭9點啊，已經破咗咧歷來新高個2007年10月嗰個高位喎。咁但係道指已經破咗5日啦。咁而家嚟講，去到就算佢破咗，咁又如何咧？咁你要睇翻咧，其實咧啲人忽略咗嘅咧，其實金價反而係大弱勢嘅，咁啊就令到呢個道指同埋標指咧就焦點所在。但係其實大家睇翻咧，金價喺呢個下降軌下邊壓咗好耐㗎啦。
所以咧隨時金價係等緊美股調整嘅，甚至乎咧而家美匯指數咧向下滑咧，佢都唔肯升咧，就係睇緊咧美股調整，即係話金價嗰啲醒目投資者係睺緊金價，就唔係睺緊咧標普破個紀錄而衝埋去㗎。咁呢個大家要注意嚇。咁啊好啦，咁啊而家嚟講到咧就睇翻呢個恆指方面咧嗰個成分股咧點樣可以幫到個市況啦。今日咁啊睇咧呢個成分股嚟講啊嚇，就係喺嗱呢個成分股未走出嚟嘅時候咧，我大家都會同大家而家走出嚟啦，恒生指數咧就升42點，咁啊23133，即係正如我所料啦。其實琴日嗰支陰燭冇乜大嘅影響，仍然會繼續上，但係繼續上之餘咧，亦要注意咧美股個風險啊嚇。咁啊好啦，講到呢度咧就交翻俾大家咧就睇個市啦。咁而家嚟講咧就係9點21分啦嚇。好啦，咁啊聽日再傾啦，拜拜。